都有反光嘅咧。哇！呢個就係先個銅梯啊！出發之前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，咁可以支持一下我，咁啊去多啲唔同嘅地方介紹，拍下片俾大家睇下。喂，大家好啊 ，Scorpio 啊，今日同 Peter 繼續 mini 啦，連續2個星期啊，咁啊今次咧都係用 Lomo， 不過用 Lomo Color 92，咁啊嚟到呢一度係邊度咧？香港大學。波富林。咁啊，係啊，今日係香港大學開放日啦，咁啊，而家我哋去宿舍行下啦。又俾個天呃咗啊！以為好好天啦，藍天白雲啦，攞 Lomo Color 92出嚟咧，影下睇下有冇咧 Lomo 嗰啲 sample 相嘅效果。啊，點知咧中途落雨，個天黑晒，預計啲相都係麻麻地啦。咁啊，而家 show 俾大家睇下啦。阿 Peter 而家帶我去啦。哇！喺條咁嘅迂迴小徑上去喎，點解？大學堂宿舍喎。哇！呢個位好靚啊！呢個位好似去行山啊嘛。啱啱穿過呢度，已經見到個城堡啦。隔離有啲哇新嘅樓宇喎，好過癮喎。見到個 view 啦，哇！好靚喎呢個位。上去咧，佢話有個咩銅梯喎，幾好睇嘅喎。Peter 話喺邊度見過啊？好似一個礦泉水嘅廣告，有個鬼婆8X3啊，唔係搶咗個阿伯嗰支水，嗰個城堡就喺呢一度啦。咁咧就係行呢一條路，準備入去啦。呢個構圖幾好，不錯不錯。地磚好靚，地磚加一個龍舟。都有反光嘅咧。哇！呢個就係先個銅梯啊。呢個飯堂喎，大學飯堂喎，呢個好靚喎，啲燈影落去。可以美酒佳肴咁喺度，可以拍翻套玻璃之城。呢個位幾靚，唔知菲林認唔認到？似唔似維園個英女王咧？跟住呢度有龍牙，我隻手指俾人咬緊啦！我都係四不像啦，我四不像呢個。呢個有四不像，呢呢個唔係四不像。個唔係嗰啲咩龍鷹定乜鬼嚟？
呢個位好想影低佢啊，但係咧唔夠歪啊，相機影唔到喎，用電話影先。呢個監獄風雲啊！哦，呢個位有啲 shadow 仲靚，仲有嗰個富林百年火龍有啲香港大學周邊喎呢度。呢個位可以自拍喎，呢個位。哇！冇得喺 ConU 讀書拍下片先。對我嚟講咧，好似監獄風雲多啲喎。你有得入呢啲監獄先算啦，你。我都恨啊！我連入呢啲監獄嘅機會都冇啊！咦？監獄風雲啊，大館啊變咗去。哇！行翻出嚟睇咧，即係成個堡壘咁喎呢一度。今日真係唔夠歪啲鏡。哇！沿呢度落，哇落到嚟呢度可以風災過後啊嘛。呢條咁嘅樓梯咧，好有啲咩張愛玲啊、白流蘇、范柳園嗰啲咁嘅時代啊。張愛玲玩過嘅千秋啊，有邊個晾衫架？邊晾底褲？邊度有底褲啊？黃色嗰啲，可以夾住。呢度適合影婚紗相，呢個位冚冚聲啊！啲風又開始落大雨啦，唯有咧坐巴士出返中上環算啦。咁臨走之前咧開多咗卷新菲林，咁啊唯有夾硬影埋佢啦，唔想下次出嚟先影，咁啊出唔到片俾大家睇啦。影咯冇呢特別式菲林啊，好似影正片咁啊，寬容度都幾低下。一落雨天色暗暗咧，影出嚟啲嘢咧就真係起渣咁嘅樣。行到落嚟落雨啊！而家嗱嗱聲着10零張相影埋佢又走啦。石仲高係咩嚟嘅？究竟靚唔靚？似係啦，係咪字體顏色？陽光好啊，畫質好之餘呢，連個色湯都完全唔同啊！最近呢，就冇呢個攝影之神眷顧啊，影啲相都麻麻地啊，冇乜 mood 影相啊。希望下一次呢會有返動力啦，咁啊影啲好啲嘅作品俾大家睇下。咁今日喺大學堂呢都買咗件新衫啊，咁啊下次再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啊下次再見，拜拜。